Hello，大家好，我係 Ken。十幾日前咧，我就北上，就帶埋太太咧就去玩咗轉。跟住有個細侄女嚟啦，嚟清邁玩咗幾日啦。我就揸咗幾日車咧，就揸咗1200定1300公里。雖然揸咗千零公里啦，但係咧有啲位置咧同之前有少少唔同嘅，所以就出呢條片就更新下啲旅遊資訊。希望咧有啲朋友打算嚟清邁咧，就即係有呢啲咁嘅信息。其實咧就北上有幾條路嘅。清邁上清萊咧，主要就係兩條路。左手邊嗰條咧就行107北上，不過就遠少少。另外一條咧就行118，會近少少嘅。其實有另外一條嘅，就喺呢兩條路嘅中間行1001，但係咧就要轉嚟轉去啦。而我咧就揀咗咧就107咁北上。點解揀107咧？其實最主要另外一個任務咧就係去拜訪一個泰國嘅朋友，佢就住近呢個緬甸邊界嗰邊嘅，好近嘅啫，即係應該係2-3公里就已經係到咗緬甸嗰邊。我必須要行107啦，跟住就去拜訪佢。因為諗到去拜訪佢嘅同時咧，亦都想去美斯樂，因為我未去過嘅美斯樂。喺嗰度去咧，亦都係順路。殊不知咧，就拜訪完呢位朋友之後咧，就喺個山區嗰度咧就迷咗路。迷咗路都唔緊要，最緊要一樣嘢咧，即係有意嚟呢度自駕或者去玩都好啦。就我喺度提醒大家啦。因為泰北嘅路咧，主要以山路為主嘅。佢唔單止有啲即係上上落落嗰啲斜路啦。同埋佢喺啲山谷同埋山間之間咧，係即係起一條路，你可想而知。所以咧就一來窄，二來好多彎，而且咧有一啲直情係發結彎嚟嘅。你可想而知啦，係即係你揸起上嚟係幾危險。但係慶幸嘅話咧，就俾我2年前北上咧，啲路已經開始喺度擴闊。即係擴闊緊，同埋啲路係拉翻直少少，變咗就即係好行好多。尤其是118嗰條路咧，即係北上物流咧，主要都行118嘅。變咗嗰條路咧，而家咧就有好多段都喺度擴寬緊，同埋喺將嗰條路咧整翻靚佢。呢個其一啦，所以嚟泰北玩嘅朋友咧，必須要記得，如果你自駕，千祈要小心，因為尤其是山區嗰啲路咧，佢懸崖邊或者即係山間邊嗰度咧，佢冇防護欄嘅，亦都冇路燈。而佢嗰啲所謂棟喺度嗰啲指示牌咧，好多時係俾啲草或者啲樹咧遮咗嘅，你睇唔到嘅。呢度咧就提醒大家啦。後尾因為我迷咗路啦，去唔成呢個美斯樂，我就去咗清萊。雖然係咁咧，但係嗰日我都揸咗8個鐘頭。但係我好嚮往就係喺揸嘅路程裏邊咧，就享受成個泰北嗰啲山勢同埋山嘅風景，因為佢嗰個山嘅形狀就同第啲地方唔同嘅。佢係一幅一幅好靚，唔似有啲高完之後冇嘢睇，咁唔係嘅，係即係一幅一幅好綠油油，好大自然。因為都仲未開發好多地方。講翻嗰日咧就迷咗路啦，我就去到清萊夜市嗰陣時咧，就已經係應該係6點左右嚟嘅。當時嗰個黃昏嘅景色都好靚，啲雲啊。加上夜市裏邊嗰日都唔係太多人嘅，因為閒日嚟嘅。只不過係兩邊即係有瓦遮頭嘅地方係有人，而中間嘅廣場咁啱咧，就好似騰空咗出嚟，同個天咧係相呼應咧，嗰個畫面係好靚。
咁我當時係影咗幅相嘅，我有 post 上YouTube 嘅。咁啊嗰日之後咧，就第二日就去咗指定嘅動作啦，就南廟啦。咁南廟同我之前去咧有少少唔同嘅。咁去過都知咧，南廟有2個入口。咁正門有一個，即係其實我都唔知邊個係正門，因為佢兩邊都可以入得嘅。咁佢即係我講後邊嗰個門啦。後邊嗰個門咧，我上次去咧就喺度起緊嘅。咁今次去咧就嗰個博物館就起好啦。咁但係要提醒大家，嗰個博物館係自費嘅。如果你要入去睇嗰啲嘢，其實就我覺得就冇咩值得睇嘅，我就冇入去。我喺上邊即係拍咗幾個 view 就算啦。咁但係南廟值唔值得去咧？我覺得又唔使俾錢，你去到咪順便去玩一玩咯。咁去完南廟咧就去白廟。白廟大家都知啊，就會入場費嘅。咁現時咧就加到200匹一個人。咁以我為例咧，其實我就唔想俾嘅。咁但係今次即係帶埋太太去，咁我就即係都買入場飛啦。咁我睇完之後咧，我哋就去咗金三角。咁我記得我上次咧，即係都出過條片啦，就有一晚我就入住邊度咧，就係泰國望住寮國嗰條河邊嗰啲酒店。其實嗰啲酒店就唔可以講酒店嘅，即係其實嗰啲叫做客棧咧，好細間嘅。咁就係又唔貴，好平嘅啫。咁啊包埋早餐。咁啊喺嗰度住一晚。但係今次去咧就即係幾有亮點喎，因為點解咧？佢嗰啲酒店以前就比較簡陋啦。咁而家因為沿住嗰個河邊嗰度咧，有個都幾斜嘅斜坡㗎嘛。佢而家咧就用石屎咧，就喺個河邊嗰度整咗棟2棟嗰啲咁嘅酒店出嚟。咁啊，相對2年前去咧，就酒店靚咗好多，同埋即係舒適好多。咁個風景咧，河邊啊，同埋對面咧都冇乜點改變啦。但係寮國嗰邊就見到啲建設都好靚，都好靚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沿住呢個位置就去金三角嗰個打卡點啦。嗱，金三角嗰度就有個大佛啦。咁啊，大佛嗰邊基本上就幾廿年都不變㗎啦。去完金三角咧，跟住就去鴉片博物館。咁鴉片博物館咧就有啲改變嘅。咁如果即係有啲朋友想去咧，就即係聽一聽啦。就我記得2、3年前去嗰陣時咧，就入場飛咧就可以俾現金嘅。我記得當時我都係俾現金嘅。咁因為佢哋即係冇 QR code 可以 scan 啊 pay 咁樣嘢。但係今次去咧就其實人唔多嘅，大家都知㗎啦。咁我前邊嗰度咧就有一對台灣嘅夫婦帶埋個小朋友去嘅。咁我見佢哋，咦，點解搞咁耐都即係仲未入到去嘅咧？咁跟住輪到我嗰陣時咧就好奇怪。咁啊，本來諗住俾 cash 咁啊快靚正咁入去嘅，跟住職員話唔接受現金喎，一定要 scan。即係本來可以 scan 咪 scan 咯，咁點解知一睇個電話咧係完全冇晒信號，咁好奇怪啦！咁啊即係問職員點算咧？我話咁你唔接受現金，咁我而家上唔到網，咁啊後尾咧佢就即係提供佢哋博物館嗰個熱點俾我，咁都搞咗好耐啊！佢哋嗰個博物館嘅熱嗰個 hotpot 咧。係好渣嘅，搞咗輪就跟住先至即係用 QR code 俾咗錢。職員咧就帶我哋2個入去啦。咁喺入嘅過程裏邊咧，我就問個職員，我話點解我上次咧，我記得我仲可以俾現金嘅，點解今次唔得？咁啊職員咧就同我解釋啦，佢話因為而家博物館咧就歸公家嘅，咁而管理呢個博物館嗰個官員咧，佢就唔係長住喺呢個博物館裏邊，咁佢間唔中先過去嘅。咁為咗杜絕呢啲即係錢銀嘅瓜葛咧，佢哋就唔接受現金啦。
定係可以接受存入指定嘅戶口，所以就一定要用銀行轉賬。咁我話都冇問題啦，我上次嚟我記得都即係手機信號冇問題㗎，點解今次會咁嘅咧？咁原來咧即係去過就知啦，就博物館其實就喺個山谷嗰度嘅，跟住你出咗嚟之後咧就要上一條好斜嘅斜路嘅。如果去過嘅朋友應該有啲印象。咁佢哋即係照職員講咧，就因為同寮國嗰邊又近啦，同緬甸嗰邊都近啦，咁變咗電信局咧係為咗即係保安問題咧，就將個信號減弱咗。咁跟住咧咁啱佢個地理位置咧收唔到信號，所以嗰度係收唔到手機信號嘅。所以打算去嘅朋友咧就記得即係呢一個動作啦，唔好諗住俾現金就得，現金都唔得嘅而家。嗱，如果你問翻我咧，鴉片博物館值唔值得去咧？我覺得係值得去嘅，因為佢有成個金三角嗰個古仔啦，有 video 啦，咁同埋鴉片嘅危害啦等等，即係有一個完整嘅，好似個古仔咁。你行晒成個博物館咧，你係知道一嘢。同埋即係中罌粟之後咧，前任嗰個太皇咧係用咗好多教育去即係將即係無知嘅農民咧耕種個模式由罌粟轉為而家即係譬如話咖啡豆啊高增值嘅產物嘅農作物嘅。去完鴉片博物館之後咧，咁我就揸車去咗大其力。咁其實大其力亦都有好多改變嘅，可能好多朋友都未必知道。嗱，第一樣嘢咧就舊年泰國同緬甸咧就因為有啲摩擦咧就互片啦。咁互片咗之後咧，大其力呢個關口咧就已經停辦外國人入境嗰個手續啦。但係緬甸同泰國公民咧就不受影響嘅，所以如果你去到嗰度咧，外來車啊、外來遊客，以前好多台灣啊、大陸孭去嘅，咁而家就基本上就好少。帶太太落去，即係嗰條河下低咪有個步行街嘅，而家就拆緊。咁跟住咧就去翻嗰個即係泰北有個石碑，話呢度係泰國最北嗰個石碑位咧，就喺度打卡啦，咁啊影下相咯。咁啊再望翻過去，咁啊本來即係兩個國土之間咧就相隔條河啊。咁而家嗰條河咧就面目全非。嗱，2年前咧我就經過呢個樓梯咧上嚟嘅，因為之前咧泰北就水浸。嗱，大家望過去咧，就啲石啊，同埋遠處啲沙包咧，就將佢堆高啊。咁我唔想浸咗呢段大其力呢段，咁所以咧就呢個地方咧已經封咗。下低泥彈嗰度咧，就前2年我喺度行過嘅。喺大其力就逗留咗冇幾耐，咁我就揸車落翻去清萊。嗱，本來就諗住去黑色博物館，咁都4點幾啦。咁大家都知啦，泰北好多地方咧，一超過4點你就唔好入去啦，因為佢哋4點啊4點半就閂門。所以嗰日咧就好早就揾咗間酒店入住。咁啊第二朝咧就諗住同太太去黑色博物館啦。阿 If 咧就問我：喂，嗰度有咩特色啊？咁我話冇乜特色啊，其實差唔多。況且要俾入場費嘅。唯一特別之處咧，黑色博物館咧就成間都係黑色。咁佢哋用泰國木材同埋即係泰國古代嘅建築特色咧，就將成個博物館嘅外形咧打造成黑色，所以佢個名就叫做黑色博物館。其餘嗰啲展示嘅展品咧，其實嗰啲展品咧都係一個藝術家自己捐贈出嚟嘅，就冇咩特別啦。譬如蛇皮啊、鱷魚皮啊、牛角啊，即係之類嘅嘢啦，就冇乜特別。
咁啊太太聽見我咁講咧，就話唔去啦。我話如果咁你中意嘅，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條片咧，我都有介紹過。咁我哋就冇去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去街市。咁點解去街市咧？今趟嘅旅程咧，另外一個目的咧，就希望揾泰北另外一個適宜居住嘅地方。咁我即係當然會揾多啲資料啦。咁而反映當地嗰個民生物價咧，其實最好就走入街市，亦都比較過即係兩地嘅物價咧。咁清萊確實咧係比清邁呢邊平少少。咁跟住我哋喺街市嗰度就買咗啲買少少餸菜啦，跟住就翻落嚟清邁啦。跟住咧第二日咧就去接個細侄女啦。其實佢過嚟清邁之前咧，就喺網上咧裝咗啲瑜伽班嘅。咁啊，佢同我講就好抵喎。咁啊，過去接佢啦。點不知咧就遲咗啦。總之就遲咗少少啦。去到送到去嗰個瑜伽班嘅地點咧，佢上去睇完之後咧，跟住就同我講唔去啦咁樣。咁我睇下個錶，當時都係10點零鐘。咁我問佢：喂，你想去邊啊？咁樣。佢就打開個手機，跟住就俾幅圖我睇。喂，我想睇呢度咁樣。咁我望一望咧，係有雲海嘅地方。咁我望一望咧，就嗰笪地方咧，就係應該係因他龍。我上次出嗰條片影日出後邊嗰個山。咁我話喂，呢個地方最好就睇完日出，跟住先至過去。係會比較好啲嘅。咁啊上去，哇！原來咧上到去山頂嗰度咧，就真係雲海啊！咁能見度係好低嘅。咁我諗住，可能今次可以有機會睇到嗰個雲海啊！咁啊帶咗去過嗰邊咧，即係有啲街咧帶你行山嘅。點知之後動咗路牌，由6月1號去到10月尾咧就封山，因為其實呢段時間都係有雨嘅，係雨季，咁啊所以佢封山。我係唔記得咗嘅其實。嗱，當我哋咧擰轉頭望翻去影日出嗰條馬路嗰度咧，咁嗰啲雲海就飄過嚟。咁當時咧佢就好開心啦，因為可以影啊，咁啊同佢影咗啲相，即係同個細侄女影啲相。咁啊見佢咁高興都好，即係。都不枉此行啦，咁喺度影下，咁啊跟住就帶咗去上去因塔龍最高個位置啦，咁啊行下啦，咁啊當時個氣温都好低嘅，咁所以咧，如果有啲朋友希望喺呢段時間過嚟清邁，又想去睇下呢個因塔龍嗰個雲海嗰個地方咧，咁啊唔好意思啦。咁你最好咧就10月1號或者至到明年嘅5月啦，咁你過嚟都仲可以嘅。咁其實喺清邁或者泰北咧，尤其是國家公園咧，佢喺雨季嗰度咧，通常係封山啊，唔俾你露營，唔俾你行山，因為基於驚有洪水啊。咁所以呢個都係為咗大家安全啊，就希望即係有意去行山嘅朋友咧，呢度都多加留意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